廣東話節目。今日咧我就請到咧南澳香港文化協會嘅創會主席 Janet 咧，同我哋傾傾偈嘅。Hello Janet。Hello Willie， 你好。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南澳香港文化協會嘅創會目的咧？個會咧就係2020年5月4號咧正式成立嘅。咁我哋成立個目的咧就係有見2019之後咧就多咗好多香港人嚟南澳啦。佢哋初嚟當然都需要一啲希望有啲幫忙啦。咁我自己就已經嚟咗好耐㗎啦。咁我就希望我哋將我哋知道嘅嘢咧分享俾新嚟嘅人啦。咁啊希望我哋行少啲冤枉路咯。與此同時咧，因為人多咗，我哋都希望將香港一個好獨特嘅身份啊文化俾澳洲人認識啦。咁其實香港真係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啦，一向都係扮演住一個中西交匯嘅角色啦。好多澳洲人都知道香港嘅，但未必係知道得咁清楚咯。嗱，咁我知道咧，你哋嚟緊咧就有一個香港文化節嘅活動㗎喎，可唔可以同我哋簡單介紹下呢一個活動啊？咁今次係我哋第2次搞嘅，咁我哋2年前搞咗一次咧，就非常嘅成功。咁今次咧，我哋就係檢討過上次有啲乜嘢地方可以改善啦，同埋有啲咩地方可以豐富啦。咁我哋希望今次可以做得更好咯。我知道呢個活動咧係3月29號啦。咁冇錯。會唔會同以往會有啲咩最大嘅唔同？同埋有冇啲特別新增咗嘅啲環節或者主題啊？有嘅，咁今次咧，我哋雖然同一個場地，但我哋就租得大咗個地方啦。咁我有啲新嘅環節咧，就例如一個叫做我的色彩香港繪畫比賽。咁呢個咧就係 for 小朋友同埋青少年嘅。咁我哋就希望佢哋印象中嘅香港就畫出嚟啦。咁到時咧，我哋就係有評判咁一齊去評審咁。咁另外咧，就我哋就有一個展館啦。咁就會將香港點樣由一個小漁村成為一個殖民地經歷過嘅主要事情咧，就一一呈現喺俾其他人睇啦。咁希望本地人對香港嘅認識更加深啦。咁我哋亦都製作咗3個嘅video 咧，就訪問咗3個唔同背景嘅香港人，點解佢哋會嚟移民啦？同埋佢哋面對嘅挑戰同埋佢哋嘅適應啦。咁呢啲咧就係都係新嘅。其次咧，我哋表演方面咧，今年我哋加咗粵曲。因為我哋覺得粵曲都係香港文化嘅一部分啦，即係如以往有邀請其他團體參加啦。咁越南咧就會有啲年輕人就表演一啲hip hop dance 啦。咁另外維吾爾就會表演佢傳統舞同埋佢哋特別嘅樂器啊咁。嗱，啱啱你都有講到咧，都會有啲唔同文化背景嘅朋友嚟到現場去表演啦。咁會唔會都係配合翻咧你哋 Friends of Hong Kong Festival 呢一個嘅節日主題咧？絕對係因為咧我哋希望咧嗰個節日咧除咗香港人嘅聚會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咧將香港獨有嘅文化介紹俾本地同埋其他嘅文化組織認識。咁始終澳洲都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社會啦。你哋協會啦，覺得咧呢一類型嘅活動咧，點樣可以咧幫到南澳香港嘅社群呢？首先就係一個凝聚力啦。咁因為由我哋開始宣傳話搞呢個活動咧，咁就個反應非常之熱烈啦。咁好多人都舉手做義工啦，呢個係令我哋好感動嘅地方啦。咁我哋已經有接近100個義工啦。好多人香港有好多好特別嘅技能，好適用呢個節日嘅。咁有好多人都話倒垃圾啊，擔抬我都唔介意㗎，即係好想出一分力。咁我覺得就非常之好咯。咁同埋我相信大家好高興咁將香港好獨有嘅食物啊，同埋一啲我哋嘅藝術展覽呈現俾本地人睇咯。都好感動啊！即係咧叫做一呼百應啊，係嘛？係啊，即係一講話有一個同香港人有關嘅活動啦，即刻有唔少人過嚟咧，就話我原來我都可以幫呢樣嘅，我都可以幫另一樣嘅喎咁樣。以你嘅觀察啦，你哋喺2024年都搞咗一個類似嘅活動啦。咁當時嘅參加者咧，係咪都以香港移民為主，定係其實都有好多唔同文化背景嘅朋友咧？其實都係以香港人為主嘅，但係咧，我發覺唔同嘅時段咧有唔同嘅人嚟咯。因為可能我哋支持啲鄰居啦，即係話俾佢聽，我哋有呢個節日，咁歡迎佢哋嚟參與，亦都係即係預先同佢講，可能當日交通咧就會擠塞啲，或者可能人多，就希望佢哋體諒啦咁。咁變咗我哋一開始陣時候，我哋發覺頭一段咧多數係本地人。
本地附近嗰啲人嚟睇，咁佢哋都即係都好中意咯，覺得好有趣咯。咁啊，跟住中段就會係香港人為主啦，咁同埋都有我哋其他友好團體，包括頭先講嗰兩個團體，另外有烏克蘭啊，或者係Bangladesh 啊，咁佢哋都有嚟睇嘅。咁真係好多元文化嘅活動嚟嘅喎。我哋希望咯嚇，我哋盡量同其他團體保持友好關係咯。今次嘅活動啦，喺籌備上面咧，有冇話遇到最大嘅挑戰咧？例如場地啊，或者資金啊，或者義工啦，義工啊應該唔係問題啦。咁其他咧？其實咧，我哋最大挑戰係時間。因為我哋今次咧就撞正咧南澳呢邊咧就係有個 state election。我哋最初係本來揀3月20幾號，但係嗰個即係我哋之前一個禮拜就係state election，咁變咗我哋其實因為都有請一啲唔同黨派嘅政治人啦，咁同埋各級別嘅 council 嘅人嚟，咁但係因為佢哋都好忙於選舉啊，咁同埋亦都視乎選舉結果，咁變咗我哋就難預算我哋嗰個 VIP 嗰個 reception 嗰個鋪排咯。咁就另外一個挑戰就係咧，其實我哋大半年前已經 book 咗呢個場地，決定咗搞，但係就係大約1個月前，我哋先發覺原來咧我哋發覺泰國節係同我哋同一日搞。咁由於泰國節咧喺呢度喺南澳係已經好耐歷史，咁同埋佢哋每年都搞咧，佢哋係我相信係喺呢度最大嘅文化節日啦。咁所以咧，我相信對我哋嚟講會係一個挑戰啦。但係唔緊要啦，我哋對香港人都好有信心嘅。Janet， 你覺得咧點樣去透過呢一啲嘅活動咧，去令到下一代啦，即係啲個所謂嘅新世代啦，佢哋會更加去投入，或者對香港嘅文化有更大嘅認同感同埋認識呢？我覺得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咁因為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咁我都好希望佢哋記住自己邊度嚟啦，咁同埋有啲咩獨特嘅嘢啦。咁所以今次我哋都搞咗呢一個咧小朋友同青少年嘅繪畫比賽，喺佢眼中嘅香港係點嘅。咁就同埋咧，我哋即係希望一啲街頭食物啊、小食啊，咁會喚醒翻佢哋一啲嘅記憶啦。咁同埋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你必須對你嘅身份引以為榮。咁你咧就會好樂意咁去成全咯。Janet， 都想問下你啦，有冇發現喺亞德雷德咧，其實近年越嚟越多人講廣東話咧？絕對有啊！因為其實我自己本人就已經嚟咗呢度，係44年前已經嚟㗎啦。但係當中我有20年返咗香港做嘢啦，咁但係都見到好大明顯嘅轉變。咁而最大嘅分別就係咧，我覺得係好多好年輕嘅家庭咯。咁佢哋小朋友可能都係10歲以下嘅嚟咗呢一度嘅新生活，咁同我哋當年嘅移民有些少唔同咯。最後啦，想問下頭先咧，即係講到嘅香港文化節啦，嚟緊嘅3月29號，如果我哋嘅聽眾或者市民想參加或者想支持，咁有啲咩方法呢？絕對歡迎啦！咁如果喺南澳嘅話，我哋就係當然希望你當日親身嚟到啦，感受下嗰個氣氛啦，同埋認識下啲新朋友啦。咁如果你喺第二個省嘅話咧，我哋希望你幫手share 啦，咁等多啲人知道咧有呢個節日咯。咁今日咧再次多謝南澳香港文化協會嘅創會主席 Janet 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咁啊，希望你哋嘅活動咧得到大成功，多啲人咧嚟參與呢個活動嘅。好，唔該晒 Winnie。Thank you Janet。想收聽更多嘅節目內容，使用 Apple Podcast、Google Podcast、Spotify 或係其他 Podcast 應用程式繼續收聽。